Eunice 可以话系呢两只猫仔嘅救命恩人，因为如果唔系 Eunice 由爱护动物协会领养佢哋，两只猫仔早已经俾人拎咗去人道毁灭。啱啱攞翻嚟嗰时，老鼠仔咁细只，但系慢慢即系睇住越嚟越大啊，越嚟越精神啊，即系由当初好似只眼未开嘅，跟住到而家慢慢咁开晒眼啊，咁见到佢开始同佢哋玩有好大反应啊，咁已经知道佢哋慢慢长大啊，咁样慢慢咁样见到佢进步啊、健康啊，咁我自己都好开心咯。不过要照顾佢哋都几花精神。你瞓翻一觉，有时听到佢哋喺度嗌啊，咁你又要即刻起身，你唔可以继续瞓，你要起身咁样睇下佢哋有咩需要啦，会唔会系奶湿咗啦，又或者佢哋系咪肚饿啦咁样，或者会唔会敷咗被啦？咁你要随时要一听到佢哋嗌就要起身，睇下佢哋做咩事咁样咯。Eunice 系爱护动物协会嘅义工，专系负责攞啲猫 B B 同狗 B B 翻屋企养大，两个月后攞翻总部等其他人领养。不过好似佢咁肯付出咁多时间嘅义工，而家得二十几个。第一要有时间，第二就要好有爱心，第三咧就唔怕麻烦嘅，系咪啊？咁肯继续同我哋咁做嘅，就系好困难。咁所以我哋呢啲人呢啲动物咧，我哋一年差唔多人道毁灭成2000只嘅。爱护动物协会话，咁多动物要人道毁灭，其实好可惜。不过啲人对养宠物嘅观念一日唔改，冇谂清楚就养，之后又遗弃佢哋，问题一日都唔会解决。无线电视记者吴志文报道。